Hello everyone, I'm Kelly, your native Cantonese teacher。大家好啊，我叫 Kelly，我係你哋嘅粵語老師。我由細到大都係講粵語㗎，我係地地道道嘅廣東人。咁我對粵語嘅9聲6調發音咧都比較熟悉嘅。如果大家想通過呢個平台去訓練你哋嘅粵語口語咧，好希望大家可以選擇我，因為我嘅粵語課堂比較輕鬆，比較愉悅。咁好多大人細路咧，佢哋都會鍾意上我嘅課嘅。而且我係會通過一啲情景對話嚟帶你融入我哋嘅粵語文化。無論你係想嚟廣東、嚟港澳地方旅遊，定係工作，定係學習，都可以通過揾我同你上一堂非常之有趣、開心、生動嘅粵語課堂。我嘅課堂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㗎，都好期待同大家一齊上課。今日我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預約我嘅課程。拜拜。